我一路咧同大家都講話，冇人會相信我嘅話。琴日先大風大雪大雨，今日就咁大嘅太陽，就因為我要做閱讀。大部分人都話：許願老師你吹牛啦，因為你梗係等到有太陽嗰日你先至做啦。我根本諗住今日可以休息下㗎，點知就呢個太陽話俾我聽，宇宙係要我做閱讀，所以我就會為你到咗閱讀啦。咁下一個係邊個咧？水瓶座。OK，sorry 啊，我都唔知道下一張，因為唔係我決定㗎嚇。我再次隆重話俾你哋聽，呢張牌咧係 Release Resentment About Money。我幾有趣，因為之前有另外一個星座係攞到呢張牌嘅，就問你一個問題，就係你哋同錢有仇咩？即係咁嘅意思。你何必要同錢有仇呢？何必要推走錢呢？呢張牌出嚟咧就話有好多錢會嚟你嗰度，水瓶座。咁啊喺呢個4月啦，2025年嘅4月咧就會嚟到你門口，但係你咧就唔知點解會有一啲思想或者哲學關於錢咧係比較負嘅，可能你覺得錢唔係一件咁好嘅嘢。錢其實冇好與唔好嘅，只不過話錢令到人類做到一啲唔好嘅嘢係人類嘅問題啫嘛，唔關錢事㗎。咁點解你要對錢有咁大拒絕或者有啲咁大嘅想法呢？咁不如好好地迎接佢啦。既然呢張牌出就話會有一筆大錢嚟你個戶口啊，或者係一啲富貴嘅嘢咯，唔係一定係錢嘅，但係富貴嘢好多種，錢係其中一種啦。唔知你個故仔係乜嘢啊？但係唔好推走佢啦。佢話 Yes，the money system of the world can seem upsetting。But holding resentments about finances just pushes the abundance away。攞住呢啲咁嘅想法，咁你就會推走而家嚟緊你個4月嘅金錢與幸福與富貴。第一張牌，唔係第一張牌啦，第一張 Tarot Two of Wands， 你仲喺度諗緊咯，你要唔要啊？要唔要啊？但係你要嘅 Two of Wands 係要㗎啦。而且你睇到呢一筆錢咧，令到你可以環遊世界，或者最低限度令到你可以離開你而家呢個地方，你可以去更多地方，你可以去唔同嘅歷程，因為呢一筆錢嚟到，令到你可以期待你未來有更多嘢可以發生，好好啊！你睇下，我真係唔係我呃你 The Fool， 你呢個旅程就開始啦。當你唔拒絕呢個錢嘅時候咧，呢個能量咧，咁你就上路啦，就好似0號牌咁上路咯。我不顧一切。即係唔係不顧一切啦，而係唔會想太多，或者唔好好似以前咁去抗拒同錢嗰個關係，唔好爭咗錢，帶住呢個正能量上路。咁上路碰到嘅就係幸運之輪出現啦，非常之好運，令到你往前咁推，往前咁轉兩個碌啦，呢度有個碌，呢度有個碌，因為兩張牌都有個碌。咁我睇到呢啲咁嘅 sign 咧，就係話，仲有你個地球一路咁轉，即係話你4月咧係不停咁轉錢，所以係冇得你擋嘅水瓶座。唔好話因為你對錢嘅有啲偏見，你就推走呢啲運氣同埋推走呢啲錢。呢啲錢唔係壞事嚟嘅，你將佢變成好事去幫助其他人咯。Instead, see money as a tool， 將佢變成一個工具。You can use to better the world。你將呢個工具去令呢個世界更好。And this shift will help you attract support and golden opportunities。你只要一移動你呢個心態咧，你就有好黃金嘅機會同埋你嘅支持咧，會不停咁向你嗰邊去發生、去誕生。因為你接受呢個幸運之輪，你肯住，你接受呢筆錢。Ask for your needs to be met。咁你想要啲乜？你就有啲乜。唉，水瓶座係咪守得雲開見月明呢？我覺得2025年4月你終於係得償所願，你可以開始一段人生嘅全新嘅歷程，然後可以幫到世界，令到你可以每一日都無限感慨。而你個無限感慨在這天呢，唔單止係令到你一個人係無限感慨，係得益你呢筆錢或者你啲動作或者你嘅工作，任何嘅受益人呢，帶俾佢哋無限感慨。呢個就係你嘅人生意義，亦係你嘅人生目的啊！恭喜晒！